哎呀，我啱啱醒起咧，我以前有個咧即係一個都大隻嗰啲師傅啊，佢係成日都屙爛屎，佢係真係好快40-50歲就癌走咗。係咯，即係話其實有癌症嘅人咧，其實咧第一件事咧係一定搞掂個脾胃。係啊，嗱對於食慾不振咧，唔係攬埋隻保和丸嘅喎。即係保和丸係個方劑嚟嘅，即係我哋講山楂麥芽，唔係攬埋山楂麥芽嘅喎，所以你唔好攬埋，我食肉唔好啊，山楂麥芽對唔住，食一打食一噸都冇用啊，因為佢係有時做唔到嘢，唔夠正氣，俾人參佢食，一味人參，馬上搞掂，獨參湯，因為佢元氣損咗啊。嗱呢個咧大家唔好亂食啊 ，OK 啊？你揾你嘅相熟中醫師咧去睇嚇，食嘅參又好，丸又好，要自己揾中醫師。呢度我補充下，阿仲景咧漢方咧講黨參，哇唔好講人參，參黨參，佢係補脾氣，脾胃個脾啊，大補脾氣。佢個經典健脾法就係成日都食人參。黨參、人參、黨參，補脾胃唔一定叫你一直食人參，或者唔一定叫你北芪、白術一大堆，唔係你唔傷就已經係噶啦。即係如果你寒咧，你就唔好再飲啲寒嘅嘢。係啦，飲水咧都叫做補嘅。係啦，咁熱水咪補咯。係而家熱水已經係補噶啦，熱水已經係。呢隻 Covid，我個老師都喺北京，佢啲部長打電話嚟，好多親戚，喂，大夫怎麼辦？喝熱水就行了，別問我。飲熱水，唯一最快途徑飲熱水。呢個咧係我哋咧香港人咧好難接受嘅嘢，即係咧我有資源啊嘛，所以我一定要補咗先，係咪先？原來唔係啊，你唔傷已經係補噶啦。係啊，如果一食錯㗎啦咧，反而會傷咗你，仲差咗好多。啱啊，所以就唔好急。係啦，你唔傷害就係補㗎啦嘛。係啊，呢個緊要啊，呢個概念好緊要。係啊，唔傷就係叫補。係嚇，我唔係一定要補，因為咧補裏面咧你唔識補咧係會補錯㗎嘛。你唔去賭就賺錢㗎啦，你唔輸錢就賺錢㗎啦，係咪？